接受生命嘅 limitation。死亡係一個 limitation 嚟嘅，係一定會嘅，邊個人都會嘅啦。但係唔能夠因為有死亡，所以我哋放棄生命嘅。佢一日未死，佢一日都有希望。佢唔會做到晒佢心目中想做嘅嘢，但係佢依然可以喺佢想做咁多樣嘢當中，佢揀一啲佢認為最重要嘅嘢去做。咁呢個呢，就係一個 limitation 裏邊嘅 freedom。我代入去一啲觀眾，佢可能面對一啲失去，無論係失去自己生命又好，或者面對身邊嘅人失去佢哋嘅生命都好啦。如果佢哋冇信仰，佢哋要點樣度過嗰段時間？Hello， 今日嘅你過得好嗎？我係 Cherry， 歡迎翻到嚟做人學。Welcome back to the Psychology Department podcast。你有冇試過突然之間會開始懷疑自己，我而家行緊嘅路到底有冇意義呢？可能係一次嘅失去，一個冇預警嘅轉變，又或者某一個晚上你靜落嚟發現，原來人生係冇預設嘅答案。所謂嘅 existential crisis 存在性危機，唔單止係一種內心嘅掙扎，你會開始質疑自己嘅身份、價值，甚至認定生命本來就毫無意義。今集呢，我會同 June 一齊同我哋嘅嘉賓，一位專注喺焦慮、抑鬱、創傷治療嘅臨床心理學博士 Dr. William Tong 分享下同討論喺佢呢幾十年嚟嘅心理治療經驗入面，一啲對於生命意義、未來嘅焦慮、過去嘅糾纏嘅一啲觀察同埋體會。歡迎 Dr. Tong 上到嚟我哋嘅 show。多謝兩位請我上嚟啊！係，我好高興喺呢度可以同你哋咧交流一下。好開心，因為我哋上次第一次見就2個月前啦，應該都咁快啊！原來時間過得，即係我哋 prep 呢一集咯，都 prep 咗差唔多2個月嘅時間。哇，辛苦晒大家。唉，多謝你今日上嚟。我要講一講啊！呢一集係我 so far prep 過最長嘅一集嚟嘅。哇，大家好認真啊！佢琴晚話：喂，仲辛苦過 prep 我以前上過嚟做 book sharing 嘅，佢仲辛苦過 prep book sharing。我話啱㗎啦，係要咁㗎啦。係啊，迎接挑戰啊嘛。係冇錯，喺我哋prep 緊呢啲問題嘅時候咧，我諗係今個禮拜頭啦，中大同呢個香港心理衞生會出咗個報告喎。咁佢個調查結果咧就係話咧，香港人嘅抑鬱同埋呢個焦慮指數咧係再創新高。即係創新高係一個結論啦，但係再創新高即係又嚟咯喎，係啦。次次睇到呢啲嘅結論咧，我自己都會諗嘅就係，我哋而家呢個時代啦，我哋擁有嘅資源、擁有嘅物質，係前所未有地豐富嘅。即係呢個我相信毋庸置疑。喺香港啫，係冇錯，係啦，喺香港啫，即係我生活嘅呢個地方係前所未有地富裕。但係點解好似香港人係越難越感到快樂、感到幸福嘅咧？即係Dr. Tong，你喺過往你嘅執業嘅經驗入面，有冇一啲嘅洞察喺度啦？對我嚟講，嗰個答案咧就係在於有多方面嘅影響嘅喎。咁一個咧就係外在環境嘅影響啦，你真係提到啦。咁外在環境嘅影響喺現在我哋觀察到嘅咧，係好大機會令到喺呢度居住嘅人咧感覺到嗰個無助感啊！你做乜都冇用嘅，咁做乜都冇用，喺生命嘅角度嚟睇有咩意義咧？又冇咩意義喎。咁卒之咧就係唔做嘢咯。呢個咧就有個 term 就叫躺平啦。躺平之外更甚嘅咧就擺爛咯，由得佢啦。死咗白就啦，咁啊呢個咧就係歸根究底係來自嗰個無助感。咁無助感咧，正話講嗰個咧係社會性嘅、外在嘅，唔一定係社會層次咁簡單嘅喎，可能係世界區域性嘅角度嚟睇喎，又再縮翻細啲，可能喺家庭裏邊都會咁。或者再縮細啲就係講個患者佢有限嘅人際關係，令到佢感覺無助感嘅喎。咁所以呢啲全部都係外在。而內在嘅因素咧，我哋係缺乏咗咧嗰個 coping mechanism 適應嘅嗰個方案、嗰個方法，又唔識點處理啊嘛。咁唔識點處理，又外在有啲壓力，再加上自己性格上可能有啲缺陷嘅喎，可能包括好內向啦、好驚青啦咁。咁呢啲咧就加劇咗嗰個情況。咁內在咧仲有其他因素嘅，不過咧大體上講咗呢2個大原因先。咁我哋陣間如果有機會咧，我哋再深入探討咧內在因素嘅嘢。首先多謝Dr. Tong頭先你嘅分享啦。咁我哋接住來咧，我哋就講到今日嗰個嘅主題啦，就係講緊關於 existential crisis。係啦，呢個 term 咧其實就冇喺我人生出現過，直至到我過咗呢個25歲嘅生日。
係啦，咁啊，即係其實係都唔係近排啦，即係2年前啦咁樣樣。咁我就聽到一個 friend 同我講喎，啊，你終於過25歲啦，你終於會迎來咧一個叫做 quarter life crisis。咁我想問乜嘢嚟嘅咧？咁我專登上網查喎，原來 quarter life crisis 係指你25歲咗緊啦嚇，係啦，25歲咗緊啊！你即係當你人生將要作出一啲喺生活上重大抉擇嘅時候，你係會感到迷茫迷失嘅。咁我先開始 sense 到，係喎，原來呢一種叫做 life crisis。咁既然多湯喺度啦，我都想請教下多湯，究竟乜嘢係一個叫做 existential crisis 或者 life crisis 啊 crisis 呢個字講緊咧，即係一個好嚴重嘅情況。嗰個人經歷緊個 crisis 嘅時間咧，佢係唔知點樣處理，咁所以喺情緒上有好大嘅 ups and downs。existential crisis 呢啲咧就係講緊佢嘅 crisis 咧係同existentialism 裏邊所描述嘅4個 limitation 有關係。係邊4個 limitations 啊？呢4個 limitation 咧就係Ivan David Yalom propose 嘅，一個咧就係 death 死亡，一個咧就係 freedom and responsibility， 跟住落嚟咧就係 isolation existential isolation。咁有啲人可以理解為 loneliness 好孤單。最後咧就係嗰個 meaninglessness 全無意義嘅。Yalom 咧係一個喺 Stanford University 嘅退休嘅 existential psychiatrist。咁佢好受 Rollo May 影響，因為 Rollo May 咧係佢嘅心理治療師嚟嘅。咁跟住佢就去發展佢呢個理論出嚟，讓人哋明白咧，原來有啲嘢咧即係好地地又有得飲有得食有得住，但係點解會焦慮不安呢？再鑽研深啲咧，就去到一個 existential level， 即係一個存在嘅嗰個層次，好深嘅內心嘅層次。喺讀書嘅年代咧，我都有即係輕輕睇過Yalom嘅著作。咁我當時嘅體會就係非常之抽象，非常之難明啦。但係喺我 prep 緊我哋嘅 podcast 嘅時候咧，我嘗試即係用翻我究竟我呢幾年有冇即係輕輕 taste 過哇咩叫 quarter life crisis 咧，即係危機。危機係其實一件學多湯嚟講好幾嚴重、幾沉重嘅一個狀態啦。我認為係啦。當中咧其實去到一個位，我自己係幾深刻嘅，特別係 Yalom 講嘅 death 同埋 freedom。首先講 death 先啦 ，death 係無可避免地我哋人一定會經歷嘅最後一步啦。我自然會諗嘅就係既然我哋人終將一死喎，咁我哋生前做嘅嘢其實重唔重要咧？即係呢個係對於生命嘅一種好奇，就唔係存在一個負面嘅睇法嘅。對我嚟講，咁第二個 point 咧，其實我自己都好深刻嘅就係 freedom，因為佢講嘅 freedom 咧，其實係講緊當你有選擇嘅自由嘅時候 ，what comes after 咧，佢隨之而嚟嘅就係乜嘢？你要承受翻個 responsibility 咯，你要承受翻個責任咯。想了解下喺 Doctor Tong 嘅經驗入面，真正有 crisis 嘅 client， 其實佢哋係會點嘅？經歷緊啲乜嘢咧？不如我哋講 death 先咧，嗰種嘅無奈同埋可惜咧，係好有可能會蠶食嗰個人嘅身心社靈健康嘅。只係去考慮去知道呢個 death 咧係越嚟越接近自己，咁已經咧係要付出一個好大嘅代價。最近咧就有個朋友過咗身，佢就癌症啦好返，但係過咗一個好長嘅時間，居然復發，就一發不可收拾啦。咁呢個係一個 crisis， 好顯然係咪？即係話會死嘅，我要掙扎啦咁。喺嗰個過程裏邊咧，我就形容佢係有一個 existential crisis。我死定唔死好咧？咁因為佢係結咗婚嘛。咁我死咗，我個伴侶點樣咧？我又唔死得，但係又好痛苦。咁我點樣去面對呢一個咁接近我嘅死亡，我生命嘅終結？我有好多嘢想做。我未做，我唔會做得到啦。咁咧，佢就要喺佢嗰個有限嘅空間咧，去選擇佢其實應該要做啲乜嘢嘢，係令到佢自己餘下嘅日子係過得比較上有意義咧。咁呢度全部拉着晒噶咯，因為 death 咧就會講到 freedom 咧。你喺張病床嗰度有咩 freedom 啫？咁亦都唔係佢揀嘅。嗰個癌症復發蔓延唔係佢揀嘅，但係佢要去負責呢一個嘅佢生命嘅責任。我結束我嘅生命好啊，定係我忍受住呢啲痛苦好咧？如果你病過，你就知道人哋唔會明白你嗰種大病嘅痛苦。咁係一種好內在
但係又好實在嘅一種 loneliness 啊！我唔知邊個會明白到我，不其然就會問到我生存喺度有咩意義呢？咁全部拉着晒㗎啦，呢4個 point。咁個跨越需要好大嘅勇氣，面對癌病嘅威脅、死亡嘅威脅，需要策略上嘅一個好重大嘅轉變。咁我朋友做到咗。嗰個策略上嘅轉變係啲乜嘢嚟嘅咧？接受生命嘅 limitation，死亡係一個 limitation 嚟嘅，係一定會嘅，邊個人都會嘅啦。但係唔能夠因為有死亡，所以我哋放棄生命嘅。因為我哋出世嘅時間咧，就已經係步向死亡。我哋面對死亡咧，其實係兩面嘅，一方面就係死亡，二方面就係生命咯。當你面對死亡嘅時間咧，又忽略咗生命嘅話咧，就會喺個痛苦當中。但係如果你面對死亡，你明白到原來死亡嘅另外一面係 two sides of the coin， 喺嗰度咧係有喜悅嘅，喺生命裏邊有喜悅嘅。咁你覺得會唔會係仲感覺到好沉重、好 limited 咧？因為你係睇到希望嘛，生命本來就係有希望嘅。佢一日未死，佢一日都有希望。佢唔會做到晒佢心目中想做嘅嘢，但係佢依然可以喺佢想做咁多樣嘢當中，佢揀一啲佢認為最重要嘅嘢去做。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limitation 裏邊嘅 freedom。我哋有呢4個 condition： 死亡啦、自由啦、isolation 啦，同埋 meaninglessness，即係毫無意義啊嘛。驟眼睇係 limitation 嚟嘅，但係我發現都係老生常談嗰句，就係睇你用咩角度去睇呢幾樣嘢。你點樣睇死亡？就正正因為佢有終結，所以 the other side of the coin， 生命先至咁值得我哋去珍惜。所謂嘅老生常談，睇下自己點睇呢一樣嘢咧。其實咧唔係所有人都做得到嘅喎，因為佢堅持睇嗰一面嘅時候咧，佢只會睇到死亡。除非佢願意有個轉向，一個 change of strategy。我正話講嗰個咧，喺我朋友臨終之前嗰1個月度咧，我就同佢有一個對話。咁我話你都掙扎咗好耐喎，我見到你咧都出盡九牛二虎之力啊，但係都好似見唔到結果喎。咁我都感覺到咧好心痛，因為你係我朋友嘛。我係回應緊佢個 existential isolation。You are not alone. I understand you。雖然我冇你痛嘅痛，但我知道你好痛咯。咁有人知道佢去陪伴佢同行咧，就俾咗佢有啲希望。咁就去睇下佢願唔願意有策略上嘅改變。咁佢願意喎，咁我好啊。咁但係佢唔知道點樣改變，我就話俾佢聽：你一直以嚟都係 fight 戰鬥，同癌症戰鬥，不如改變策略。你唔去戰鬥，唔係等於你投降，你係去尋求內心嘅平安。咁呢個策略嘅轉變，佢唔係 fight 啊。好，我就去試。咁佢咧就即刻改變啦嚇。咁喺個家居佈置裏邊咧，整咗好多嘢咧，提醒佢自己嗰個平安。佢追求平安，到最後啦都唔得啊，因為所有嘅醫生都幫唔到佢啦。咁佢要面對死亡。咁我就問佢，即係諗翻你細個嘅時候咧，你以往嘅日子咧，乜嘢俾到平安俾你啊？咁佢就話俾我聽，喺天主教信仰裏邊，我揾到平安，因為佢係讀天主教學校。咁我就問佢，既然係咁，你想唔想咧得到天主賦予俾你嘅一啲恩賜咧？嗰個恩賜唔一定延續你生命，但係呢個恩賜咧係永生嘅生命。咁佢話好想啊，我想啊，但係我做唔到啦。我話點解咧？佢話因為咧，如果要學道理，要年幾兩年喎。我而家2個月都冇啦。我話唔使嘅，只要咧你簡單明白咗咧，原來你嘅生命咧係為着愛，咁就已經 OK 㗎啦，最基本。咁我嗰晚漏夜又同佢揾咗個神父，而佢咧係身處國內嘅喎，我喺香港。第2日朝頭早即刻去佢解釋俾佢聽，天主教信仰係咩嘢，然後即刻幫佢受洗。咁咧佢嗰個
佢個護工啊，喺國內叫護工啊，即係護士或者工作人員護工。佢話睇住佢個樣變得好放鬆，好平安。我代入去一啲觀眾，可能佢哋本身係冇信仰，佢可能經歷緊一啲好似 Doctor Tong 你咁講，面對一啲失去，無論係失去自己生命又好，或者面對身邊嘅人失去佢哋嘅生命都好啦。如果佢哋冇信仰，佢哋要點樣度過嗰段時間？我哋就由淺入深咯，咁就係由播種希望開始咯。對於餘下嘅生命有啲咩希望啊？咁樣喺坊間咧就好流行咧，就係即係四道人生啊！你哋有冇聽過四道人生啊？喺我 prep 呢個 podcast 嘅時候先知嘅，係啦，我都好誠實係啦，真係未聽過，專登 Google 一下，係咁樣咯。咁四樣道謝，即係講出多謝、道愛、道歉同埋道別。道謝、道愛、道歉、道別，冇錯。咁點解四道咁重要咧？因為咧喺餘下嘅日子咧，唔知有幾多嘅喎，真係喺個病者嗰度唔知有幾多嘅。咁佢把握住一啲機會去做一啲佢認為最重要嘅嘢。而喺呢個個案咧，即係呢個女士嚟嘅，佢最重要嘅咧就係向佢嗰個先生道謝，因為咧佢哋一齊咧度過咗呢個婚姻生活啦。有好多起起落落啦，先生都係陪伴佢左右嘅。咁喺佢病榻嘅時間咧，佢係冇機會咧去講呢啲嘢，佢只係咧去面對佢嗰個掙扎。咁到佢能夠平安嘅時間咧，佢就發覺原來佢係需要咧向佢嘅先生講多謝。呢樣嘢對佢嚟講好重要。我有做安老服務啊，有一段時間咧，我見到好多老人家咧都係帶住遺憾咁離開嘅。即係仲要話齋死唔閉眼，但係咧，我個朋友好聰明，佢去道謝，亦都道愛，話俾佢嘅先生聽咧，即係喺大家捱過呢啲咁辛苦嘅時間咧，其實佢知道乜嘢係將佢哋仍然擺埋一齊咧，就係愛。咁又道歉喎，咁因為有意見不合嘅嘛，係咪兩個人都有自己嘅睇法㗎？佢利用呢個時間咧，向對方講道歉啊！我唔係有心嘅，不過因為咧當時好辛苦啊，因為講極你都好似唔明，大聲啲啫咁。咁然後咧做最後一樣嘢就道別。我哋今日去到呢個位啦，我想延展落去，其實係講希望呢樣嘢，因為聽落係一個好空泛嘅 concept，但係正正因為多咗湯喺度，所以我更加想透過我哋睇過咁多嘅臨床個案又好，閲歷又好。點樣去實踐希望或者實踐愛呢件事咧？咁我哋下集咧會繼續同 Doctor Tong 傾下呢個 topic。如果大家有啲咩諗法啦，可以隨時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知啦，亦都可以 DM 我個 channel 啦，The Psychology Department。咁我哋下集再傾。好啊，拜拜。好，拜拜。